佢係一個滿分嘅 marketing agency，但佢做好晒所有嘢，但係臨做續業嗰陣時就話，如果唔續業嘅話，就會跌晒所有嘅 backlink。3分啦，3分啦，你睇下你嘅5分。邊有可能啊？呢、個首先我覺得咧，做 SEO 呢件事應該係為個客嘅中長遠着想，個利益喺個客度而唔係自己嘅。雖然咧佢唔續約咧係好可惜，但我唔覺得你唔續約就變成掹走你啲嘢，令你排名跌翻落去咯，即係變成一個勒索咁樣嘅條款，我覺得就好難接受咯。所以我只能夠俾到2至3分啦。佢係一個滿分嘅 marketing agency，但佢開始合作嘅時候唔會 guarantee 一定會有成效，但盡量會 keep 住 monitor 啲 data，會時刻睇有冇問題要處理，亦都會主動提醒有冇潛在風險，同時亦都會規劃晒每個月會做啲咩，每個星期 update 行一次。我覺得呢個9分甚至係10分嘅 agency 嚟嘅。你睇下。係啦，絕對係啦。點解我覺得值9分10分咧？因為我覺得在於客嚟講咧，agency 就係講緊一個真實情況俾佢聽。而如果嗰樣嘢真係做唔到嘅話咧，千祈唔好亂咁應承咯。因為其實好簡單啫嘛，你可能都要同你老闆去交代，然後你一開始講到 agency 咁叻，然後最尾做唔到嘅話，咩都冇啦嘛。咁所以我寧願即係好一開始老老實實講，喂，其實有啲嘢係唔 guarantee，但係我會不停咁 report 俾你聽，即係成個 data 成個演進發生緊啲咩事，你最少有個即係操作感、掌控感，知道緊發生咩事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對於客嚟講嘅安心度啊，即係你其實你揾 agency 都係想安心同埋做到成績㗎嘛，我覺得呢兩個元素都好緊要咯。咁所以我會係9分或者10分嘅，而係正確嘅。